咁咧，阿李生嘅濾水器咧唔同咧，就係佢有唔同嘅層啦，有唔同嘅配件啦。我嗰陣時問佢：喂，你有幾多款濾材啊？有幾款濾材啊？濾芯啊，我哋歐洲嗰邊大概有40幾種，我香港儲備嘅20種。有廿款嘅濾芯你可以揀。係啊。點解我中意佢咧？因為佢可以咧，就因為我嗰時我奄尖啊，我咁得唔得？得，咁得唔得？得。點解咧？因為佢有廿幾款可以俾你配搭，係啦。不斷加上去都得。係啊，仲要你而家呢度咧係4支啊，8支16支都得嘅喎，係你幾癲都得。佢同我講：阿 Sam，你幾癲都得，你要幾多支啊？你啲水有幾污糟，你講我聽得㗎啦。喂，仲要支係唔同嘅嘢嚟嘅喎，唔係一樣喎。如果加1、2支一樣嘅嘢就冇意思啦。你呢啲邊有做㗎？呢啲？歐洲，而家係波蘭，以前係德國。做就係德國，咁你濾材。波蘭 OK， 咁濾材邊度嚟啊？濾材咧嗱，有英國㗎啦，PP 棉係英國㗎啦，有比利時啦，亦都有德國啦。主要都係歐洲㗎啦，OK，即係基本上佢所有啲濾材都係符合歐盟標準啦。係啦。嚇，大家都知道歐盟嘅標準係幾咁高啦。係啊。佢比全世界其他嘅任何標準都要高嘅。我哋呢個係按照德國最高嗰個叫TUV 萊茵認證。嘅入面有20，我唔係好記得，唔知20項嗰個指標係全部通過咗嘅。德國嘅水質係最高嘅，差唔多喺世界上排名係最高咁滯嘅啦，已經係。佢工業上面佢哋要求係比較精度比較高啲嘅。所以過歐盟咁多個國家咧，你淨係要過德國嗰關，已經好難嘅啦，已經係。